見到就呢一對，我哋 Starker 呢個 M2 開聲嚇，咁你聽到啲高音好飄係嘛？咁啊望落好似鑽石咁唔係嘅，咁佢切割到啲鑽石咁咧，為咗做擴散，咁其實係佢起高音嚟嘅。個低音咧，我哋去到係33.5奏嘅嚇。咁你見到呢度咧就有隻 M1嘅，我哋將嗰個雙體我哋攞走咗啦。你見到係兩塊板啦，然後再加咗呢隻嘅金隻底歌，加咗連接咗之後，所以聽到啲聲係好嘅，係好乾淨嚇。個單元咧係大音域設計，咁所以我哋用隻 M 咧都係嚟自 Starker 自己嘅 A 咁啊 A 加 AB 類嘅，咁其實佢係大電流嘅設計，所以佢嘅控制力係特別好嘅嚇。咁